Hello，大家好，相信你睇到呢段片嗰陣時候啦，已經考完 DSE 中文啦。大家記得收拾好心情之後咧，快啲去準備聽日嘅英文 DSE 嘅 reading 同埋 writing 啦。首先啦，呢度咧想同大家做一個 final reminder 啦，同你講翻一啲聽日考 paper one 要注意嘅嘢啦。其實 paper one 嚟講嘅話咧，即係 reading 嗰份卷啦，其實一路都係講緊嘅就係定位好重要啦。你要諗下就係點樣可以透過問題啦，去幫你去揾到文章即係有關聯嘅嗰個位啦，所以要做到個定位。同埋有陣時咧，你去用個問題咧，去幫你去揾文章嗰個位置嗰陣時候咧，你要試下諗下啲同義詞啦，同埋呢個轉 part of speech 嘅情況。因為近年咧有陣時佢問題咧唔會用翻同你文章裏邊一模一樣嘅字眼啦去問你嘅。所以你要諗下個意思咯，即係唔好淨係諗住嗰隻字，你要諗下個意思，可能要諗下嗰啲同義詞啦，或者有啲轉 part of speech 嘅情況。特別有陣時做填充啊，做一啲短答嗰陣時咧，你要留意翻啲 part of speech 啦。亦都要留意下一啲單數、眾數嘅情況啦。有陣時如果佢問你有啲咩字可以代替呢個字咧，而嗰個字係個眾數嘅話咧，咁其實個答案都係眾數噶吓咁樣。你做填充嗰陣時咧，亦都要留意下一啲嗰啲叫做細微嗰啲 part of speech 啦，譬如 preposition 啊咁嘅位嘅。同埋亦都要小心啲數據啊、數字啦，即係唔好見到數字就諗住一定係嗰個啦。有陣時你要睇下佢個裏邊文章嗰啲邏輯同埋文章嘅意思去諗個數字究竟係揀邊一個咧，或者寫邊一組數字咧咁樣。同埋我都鼓勵大家做下筆記啦。其實你嗰份文咧考完之後咧，唔應該太乾淨㗎吓，即係你試下圈低啲人名啦。有陣時做一啲人名配對咧，你都要知道個人物喺邊度出現過噶嘛，係咪？亦都鼓勵大家去 underline 咗啲主旨啦，因為有陣時你知道個主旨嘅話咧，可以答啱好多嗰啲問你 main idea 啊，或者叫你解釋一啲作者想表達啲乜嘢嘅意思嗰啲問題嘅。至於你話做 B1 定做 B2 啦，其實我覺得好視乎你嘅狀態啦、實際情況啦同埋目標嘅。不論你做 B1 定 B2 啦，其實咧你揀咗之後咧就唔好即係左諗右諗啦。其實你聽日考嗰陣時啦，如果你而家都係仲係唔係好覺得自己好有信心嘅話，即係唔係好夠信心嘅話咧，咁其實我都鼓勵你揀 B1 嘅。特別有陣時，其實你哋如果打開份 B2 已經完全睇唔明，完全一隻字都唔識嘅話，或者好驚嘅話，咁其實揀 B1 會適合你哋多啲咯，咁樣。另外有一樣嘢啦，就係無論你揀 B1 定 B2 啦，最好咧就全部都做晒佢啦，即係啲題目啦，你唔好放棄咯。我成日見到啲同學仔咧，你做 reading 嗰陣時啦，有好多題目咧，你會漏空咗佢嘅。其實我真係同你講一樣嘢，就係唔好放棄啦，估下都好啦。甚至乎你話你睇唔明，其實睇唔明呢個唔係一個藉口咯。我覺得你應該睇唔明嘅話，你都嘗試去估下，即係嘗試去用你已有嘅知識或者你嗰一下 get 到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去諗下去堆砌一下個答案咯。即係你漏空咗嘅話，你肯定冇分噶啦，呢樣就唔使講噶啦。同埋亦都會對你自己其實信心有影響啦。即係如果你一路係即係卷一，即係 paper one，你已經開始 give up 啦咁樣，咁你點樣捱到落去 paper three 咧？係咪？所以千祈唔好放棄，點都好，盡力做，做晒佢，係啦。我覺得如果你能夠做晒佢，盡力做嘅話咧，咁其實你卷一已經無悔噶啦，我相信。OK，呢個就係 paper one 嘅呢個 reminder 啦。我哋下一段片就會講講 Paper Two 嘅呢個一啲咩注意嘅嘢啦。下一段片見，拜拜。